好，呢個係3月8號嘅 Daily Challenge 啊，2408又係唔使玩 5K 嘅日子，睇下啦。首先 Round One 就一個簡單嘅加納啦，咁我覺得加納可以稍為揾下嘅，都好大機會有寫嘅，正常嘅話，咁我就望下咯，稍微。望喺呢度，跟住佢寫K S 同埋 I，咁我應該諗係 Kumasi 啦，估。咁係咯，我 skip 望下 Kumasi 咁，跟住，其實 Kumasi 咁鬼大我都費事去揾嘅啦。咁望一望角度有冇啲似，就我都唔知。OK 撳正中間算啦，我費事揾啦，係啦。嚟到 Round Two 呢個吉爾吉斯我都係費事揾，但係快啲對一對角度睇下有冇啲似嘅，咁求其揾下。係咯，因為完全係更加唔識吉爾吉斯，完全唔知有啲咩可以估到做 region guess 啊。我話幾可以睇個後鏡，唔知邊度啊，但係我唔係好記得佢個分佈係點樣。So 係咯，又係求其揾下啦，買啲路有冇啲似咁樣。見到有個應該係抄名咁，我買入冇咯。跟住我唔知覺得佢係似西部咁，我就 scan 西部。不過正常嚟講，如果即係 scan 成個吉爾吉斯嘅話，你都冇乜可能揾到。你唔知邊一區嘅話，你揾到機會好細好細，所以係咯，稍為望下冇就算。反正吉爾吉斯唔大都唔爭，即係唔會差幾多分嘅，都冇乜所謂。係啊，佢係撳下呢頭，撳正中間算，唔知係北邊。叫 Round Three 啊，卡塔爾揾都唔想揾啊，唉，求其撳算啦，咁鬼細，咁啱撳近咗冇所謂啦，5秒啫。好，嚟到 Round Four 呢個挪威啊，咁我見到94啦，咁因為94我唔知邊度，所以我可以揾到啲其他嘅路，其他路嘅 number 啦，有冇？94同埋 E6啦，E6我就知瀨嘢啦。咁或者 E6完全冇任何幫助，E6成個挪威都係 E6啊。咁我真係淨係scan 下有冇94就得噶啦。不過我都知應該冇咁易，因為我唔知係邊一頭啊94，同埋我唔知要 zoom 到幾大先會見到94，同埋我唔知佢係白色嗰個 number 定係綠色呢個 number，因為我唔知佢顯示啲乜樣。好少玩到挪威啊，so 係咯，通常好少見到有號碼 number，呢排少玩，so 係咯，唔知喺邊。咁我依個係周圍 scan 下啦，呢題我覺得盡量可以揾到 5K 嚟揾，我唔想將條片整太短，得個幾分鐘咁樣，so 係咯，就 scan 下，跟住見到個 Alta 咁樣，跟住咁我就知咁都係附近嘅啫。咁係咯，都唔係好睇嗰條94。
我睇會唔會喺裏邊啦，但係都冇。咁我知，因為其實挪威北邊同南邊啲景其實都差唔多，所以你都好難去估到你會喺呢個地方嘅北啲定係南啲。啱好似有一下見到條94，但係我嗰時都冇留意到，碌得太快先。同埋，不係咯，都冇乜所謂啦，都係呢頭附近嘅啫，都係揾唔到算啦，都費事揾都唔揾啦，都係爭嗰幾百分都唔爭在啦都。咁係咯，北少少咁就唔所謂。嚟到 round five 仲有 round 啊，就呢個叫咗希伯來文啦，就以色列啦，喺度 confirm 緊會唔會係巴勒斯坦啫嘛，咁我就望下睇下後邊有冇架following car 咯，所以行幾步望下咁咯，係冇嘅，冇 following car 咁就應該係以色列嘅機會大啲啊。咁我就唔知邊度啲咁高嘅建築，我諗特拉維夫咯，直情直接特拉維夫算，即係特拉維夫咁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